走轉身啊！對啦，到㗎啦。所以你已經埋上每場啦。你已經埋上。有冇影到？有啊，有影到過。唉，好低技術㗎呢啲低層次。排氣，冇越位㗎，冇㗎，轉身去晒，有啊！哇！哎，好波啊！角球啊，落天角球，再嚟多次啊！嗱，子恆企出邊，你要企出邊，何耀威企出邊。預備個人，再嚟。唔好鬧啊！簡單啦！把握好啲係嘛，處處都係機會。有啲人啊，把握好啲要。轉身，再嚟。慢慢。太英集中，聽字。劉子恆啊，你望到波未啊？轉身，贏晒啦！又贏晒又唔走，等你幾時走啊？夠啦！預備嘅踢，何樂預備嘅踢。自己太英要接到。啊！呢啲預備 come on， 我自己接佢個波呀！去埋就真係去埋，你搶到嗎？哇！差啲。係嘛，劉子恆啊？但係點解唔追啊？佢踢啊，一球咁樣㗎咋？鬼度落天，現身啦，要現身落天。走，柏軒贏咗，再嚟，繼續搶翻佢。喂，何耀威。又唔攞，又等咩啊？咁我要你嚟做乜嘢啊？係嘛？你唔攞個波，要嚟做咩啫？踢個前鋒。
冷靜得啦。唉。劉志啊，你同廖樂天調轉啦。咁唔攞波喺前面，廖樂天喺前面，前啲，廖樂天前啲，再前啲。哇！操！哇，十分之好嘅控波啊，真係。再嚟，快實啦！派軒，有越位㗎，唔好再褪啦！我靠！抽出陳海雲。如果而家係面對緊對面籠，今日呢個頭槌又十分之好啊！OK， 再嚟，斯朗啊，攞落嚟推多兩步仲得。派收埋唔係講笑喎，七人場真係你只要起腳就有機會入到喎。預備啦，斯朗，預備你㗎，呢個你㗎，何元威預備，何元威。轉身太慢，佢望到咁望到中間有人啦，佢。應該望到有。你幫我影下。你攞。去埋，好嘢。快啲機會啊！你冇手機殼㗎？冇啊。唔買啊？唔想買，我覺得冇手機殼啦。高啲啊！呢個要。冇漏啊！簡單啦！走落天走。好快！冇嘢就佢埋自己，全部自己，俾啲力。好啦。繼續。好嘅。OK 嘅，斯朗走快啲就俾多個 option 佢，係嘛？走得慢佢就射波㗎啦。合理啊，再嚟啊，合理 OK 啊，再嚟。斯朗睇波。前啲啊！落天可以去，後邊嘅預備，再嚟，可以前少少啊，可以前多少少啊。
小心唔好出腳走前自己好嘢打個撞牆都得。哦，好嘢！試下啦，可以試下，可以試下。我知啦！哎呀！快嚟！破落，出聲係嘛？係鼓勵啊！要落天。走前 C 朗，走前，叻仔繼續 ，C 朗繼續，C 朗繼續。係咪啊？你見唔見到你一拍佢有，你做咩要停低？追到尾得㗎啦，唔好放過佢。小心，單住得啦，單住。好嘢，叻仔，河落都得，係呢個河落都得。落天出嚟冇啊，出嚟走啊！去埋！叻仔繼續，自行搶佢。走，喺過頭啦，擔咗先，繼續去埋，係好嘢，叻仔，繼續再嚟。回威。高啲啊！個波都未到，跳乜嘢啊？教練冇嬲。冇落天，等佢上啲先，由佢呢度踢，係啊，預備，可以去，吞過嚟，截佢啦，預備，截佢落天，截佢。又輕喎！唔好鬧人喂，唔好鬧啊！冷靜，鼓勵啊，落天。我見佢攞布出嚟啊，寫啲嘢。出啲落天，支油，落天支油，俾佢踢落嚟。唐斯朗啊，冷靜啲，接唔到唔使遞手啩，係嘛？咪由佢俾咯，翻啲屠房咯。阿軒再走啦！靈間咕哩咕哩。唔係講得笑嘅啦，都全部落去腳落去。未。即係人哋啲人。係啊，唔好輸俾佢係呢，係嘛？你搶到個波，你推落去就贏晒。大概過咗17分鐘。喂，撞入未啊？係啊！機會都俾咗4年前你啦已經。我天就嚟到。下一站到。哇！食咗身位先，保護個波先。左腳架踩後嘅隨時。去埋。截到。好嘢，射啊 ！Oh my god！喂！都得可以，再嚟拍煙，揾位冇人就天。
唉，你懶啊，你懶啊，懶咗啦。再嚟啦，再嚟，唔緊要。Good try，good try，再嚟，思樂 ，OK 㗎，OK 㗎，再嚟。睇佢踢下，睇佢踢下，睇佢踢下。遮咗，遮咗，遮咗，俾佢喺右邊，係去。之恒，劉之恒。有啊！落嚟，填翻啲窿先。好，落天等陣，叻仔。繼續，叻仔，再嚟，落天，你咁早拍埋去，後邊嘅人跟。許威痛啊！佢亂咁交我啲球波。許威好似痛喎。等你啊！等，落天係等。追埋，落天你追埋，搶到嘅，你搶到佢，搶到，而家搶，繼續，叻仔，踢穿，好得，再嚟 ，easy，預備揾空位，急唔急？急得滯，推上嚟係嘛？佢搶你，延伸。地下線啊！唔好淨係向前走啊！好前一邊你先有波到啊嘛！前啲思朗，前半步。何耀威要右邊，預備，我得，呢個中間呢個，咁完場開去問啦。加油！唔知開唔開到啊？完場。係啦，按情況嚟睇，我哋係壓制佢哋，不過就入。走出嚟啊！交叉走位乜都。我哋有機會上壓制佢，不過佢做得上好似唔係特別好。俾佢踢出去。OK，再嚟，唔緊要，再嚟。思朗，唔好再褪啦，夠啦。何耀威17。落天，左，你而家。之後走。除住長嘅。delay 啦 ，stop 佢，叻仔好啦，繼續啦，劉之恒。落啲，攻啊！收晒，你走啊！推埋，慢換，快啲去！試下揾機會 ，Rafi。好流啊！你同我走。係，思朗，唔好褪，何耀威要有一個中間俾，係啊，落天前一步，落天前半步。去，搶得，預備派依切佢前面，追啊！推過去射得咯。No。點啊？我隻手換咗佢兩個已經。快啲啦！有樓我又做乜嘢啊？逼啦！搶啦！何耀威企定，叻仔派軒繼續對啦，簡單，自己快嘅。贏晒！
聊天啊嘛。係啊，就係你落天。係我嚟㗎。如果係平時瞓你嗰個話，你想我開始啱啱聽落。六點都係啊，快少少跳多啲波得唔得啊？唔好成日等佢哋走埋嚟先傾，走到埋嚟你冇位㗎啦。哇！拉埋啲中間啦，依家我哋知㗎啦。呢波上下半場。自行留之後你掹緊邊個啊？你睇乜嘢啊？